集我哋住一晚火車去到聖誕老人村，同聖誕老人傾偈，仲探埋佢哋馴鹿添，食人生最好食嘅炭火燒三文魚，仲有可能係成個芬蘭旅程最好食嘅一餐，開箱埋玻璃屋，夜晚仲有得浸露天jacuzzi添啊！大家好，我係沙朗，見到我包到成隻粽咁啊！知我哋今日去嘅地方咧，就非比尋常啦。咁我依家身後咧，其實已經係我今朝暫時擺住行李，今晚會入住嘅 resort 啦。咁其實原來咧去聖誕老人村係好簡單噶。咁我今集會教大家點樣去到聖誕老人村啦，同周圍有啲咩玩嘅。我哋架車啊！我哋架車，我哋要通往聖誕老人村啊！咁其實唔止呢隻列車啦，去聖誕老人村咧都有好多方法嘅。咁佢位於芬蘭北部一個叫 Rovaniemi 嘅小鎮。咁其實望地圖都幾遠嘅。咁點樣去呢？係有兩個方法嘅。第一隻就去翻機場啦，搭1個半鐘嘅內陸機。內陸機嘅班次多，價錢都唔貴㗎。如果你搭完14個鐘頭機，仲可以搭去聖誕老人村嘅話呢，都係一個好選擇嚟嘅。如果唔係咧，去翻機場其實來來回回嘅時間咧，我會比較寧願用方法2啦。咁有架夜行列車咧，可以喺上面瞓埋覺嘅，就叫 Santa Claus Express。我哋呢晚7點鐘上車，咁車上仲有餐廳嘅。咁瞓醒大概朝頭早7點幾咧就到噶啦。咁啊班次少啲啦，咁價錢唔算平啦，但係可能會平過某啲嘅航班。兩個方法都要轉搭一程巴士嘅。網上買飛，上車嘅時候出示翻 e-ticket 上面嘅 QR code 就得啦。列車入邊好窄噶，如果搬行李咧就好辛苦噶。因為上下架床有淋浴設備嘅車廂咧就喺上層噶，細到真係有啲逼喎。上下2層臥鋪，個屋企張單人床，踏板小車車。廁所就係咁大噶啦，咁佢咧係點樣嘅咧？其實佢後面咧係可以反轉佢喺度沖涼嘅，所以都係一個特別嘅體驗。有一個插頭，開頭驚佢插唔入，但係都 OK 嘅。如果用呢隻轉插嘅話，有支水，有洗面毛巾同埋沖涼毛巾。擺完嘢之後係得翻咁少位，但係都勉強行到嘅，我覺得。Anki 可以示範下呢度幾窄，都有位嘅，大隻啲就唔得啦，你唔夠大隻。呢啲係冇廁所嘅，冇浴室嘅，咁佢哋就要共用噶啦，共用呢一啲。可以擺單車，擺行李。呢晚其實係有7點同9點嘅班次啊！我驚 Frankie 攰咧，就揀咗7點鐘啦。因為都知道車上面係有餐廳㗎，都諗住可以試下車上面嘅嘢食啦。咁啊，點知瀨嘢，我係唔應該當佢係日本啲觀光列車咁樣諗嘅。同今日我哋出去餐廳食啲差唔多價錢。豆嚟嘅，其實都個 sauce 都一樣，係上面個料有啲唔同。景細，真係點解咁大件事冇人講嘅咧？真係10級難食啊！今次真係食到腥味啦，同埋有少少似嗰啲鹹魚味。帶嘅咧就係牙膏牙刷嚇，咁我就自己帶埋啲 shower gel，因為我驚佢嗰啲好乾。呢一隻就係2合1洗頭水咯，我覺得唔 OK 咯。揀啊，有啲浴帽比較朗口嘅，撳住一下咁樣，佢就會出一段時間。咁呢個要夠冷熱水。咁最惡劣咧就係呢個花灑，好似雨淋咁咯，我真係好唔中意雨淋咯。飛機式即係喺飛機度嘅嗰啲真空馬桶，咁乾淨嚟講咧就一定係一般般噶啦。上層我呢啲咁矮嘅咧都會頂頭，都有啲難搞嘅，仲有 Frankie 冇可能瞓到上層噶。差大銀包喺側邊嗰啲咁樣，梗係逼到咁嘅。
之後啲嘢係咁亂嘅。本身個張係台同凳啊，已經係俾我哋擺晒嘢。即係如果係用呢啲上翻式嘅篋呢，我哋可以兩個一齊打開咯。Frankie 話啱啱體驗呢度係好似印度嘅列車咁樣。我話印度邊有得嚟沖涼啊？有冇可能啊？想試下呢咁特別嘅體驗，可以 VR 網站度提早預訂。2人1卡車廂呢，一定要揀 Show Cabin Price。見到下面唔同班次啦 ，Night Train 呢一架呢先係夜行列車。咁有啲再舊式啲嘅車廂呢，都係特別平噶。咁呢啲呢，就係新式啲嘅車廂啦。揀位嘅時候可以揀埋咧，你係邊一種車廂噶？想要淋浴設施嘅話就唔好揀錯啦。5點幾啊而家？早上老公，我哋7:04就要去落車，再次展示力的表演啦！我哋落車啦耶！而家喺呢個好近聖誕老人村嘅小鎮嗰度，我哋仲要轉一程巴士嘅，大概25分鐘。咁但係呢，中間係都有啲時間啦，我哋可以去食早餐先。咁落車之後一路向前行啦，就會見到間餐廳嘅。咁餐廳隔離咧仲有座建築物啦，就係後車室啊，入邊仲有 con locker 同埋有得租車添。依家喺呢間 cafe 嗰度咧，真係有啲食得慘淡啲啦，因為一係咧就食 buffet 早餐14歐，一係就食三文治3歐，咁大家揀啊！啱啱 Frankie 已經投訴啦，除咗琴晚嗰架火車之外啦，我話啲嘢好難食啊！唯一呢個熱朱古力我覺得 OK 啊。咁喺餐廳出嚟呢，對面就係巴士站啦。呢架就係我哋要搭嘅巴士啦，叫 Omnibus Flex F42號啦。咁芬蘭搭車通常都要出示 e-ticket 啦。咁呢一個網站好好嘅，佢一間芬蘭有50個據點嘅客運公司。如果係近郊嘅話咧，通常都會揀呢間客運公司噶。因為網站度可以揀你出發嘅地點啦，可以揀呢個火車站又或者機場。咁去到聖誕老人村，見到下面嘅班次仲可以買埋飛添，到時出示翻 e-ticket 就得噶啦。都係喺呢度呢個 station 嗰度再上車嘅。聖誕老人村其實都幾細嘅，行入去就見到呢一座建築物噶啦。聖誕老人村啊，我都有聖誕老人嘅老公，但係要俾錢嘅。聖誕老人好 commercial 啊！我哋入住嘅係2017年開嘅 resort， 都叫做半身啦。呢一間應該係餐廳兼 lobby。我哋遲啲先返嚟開箱啦。呢度有雪真係好靚，但係我身體真係唔係太好，我就唔想太凍嚟啊。呢度嘅冬天有積雪咧，真係好靚噶。但係點解我揀深秋都唔係冇原因噶？一嚟係極光嘅季節啦，另外我都有問咗朋友仔意見啊。咁我好多朋友仔同我講話咧，負20幾度去真係令到佢好後悔，因為都玩唔到啲咩，個鼻好辛苦想甩出嚟咁樣。所以我覺得呢個天氣咧都可能會係一個適合嘅天氣嚟嘅。咁我覺得再好啲，其實可能11月初啦，啲積雪再多少少嘅時候嚟咧，咁就會更加好。我帶你去見聖誕老人啊！我哋依家已經到咗北極圈啦！喺北極圈彈出彈入，0度。嚟到呢度首要任務，梗係探聖誕老人啦。要買嘢先㗎？即係點啊？依家有冇搞錯咗啲嘢啊？哦！聖誕老人啊，聖誕老人喺入邊啊，好期待，好多禮物啊，好得意啊！
聖誕老人啲貨 pack 咗喺度，佢未得閒 pack。太多要求啦，你哋有冇要求聖誕老人送禮物俾你啊？我好多年冇，細個幾歲嗰時都仲有。喺呢個世界上真係有聖誕老人，我覺得聖誕老人一定係精靈嚟嘅。呢啲係聖誕老人嘅生活照嚟嘅，聖誕老人會行山。平時冬天過嚟應該係一定要係等位先有呢啲凳嘅啫。探秘聖誕老人的工作室，陣間你可以問下佢，你有啲咩想問，你準備定啲問題。細個有冇同聖誕老人去過園啊？有啦，我哋買嗰啲玩具。佢從來冇 send 過俾你係咪啊？你同佢追債啊！陣間要。Welcome to Lapland Arctic Circle, so please come close. And is this first time in here in Lapland? Yeah. Hmm? But my wife is the first time in Europe. 有分零2分鐘時間可以同聖誕老人傾偈啦。咁我哋傾到啲咩呢？就係秘密啦。How long you will be staying here in Lapland? We just 1 or 2 days. Okay. One day probably yes, and then we go to Ivalo. Ivalo. Okay. Ivalo. Hey, I'm very happy to see you here. I wish everything good in here. Let's hope that the clouds will move, that you can see also the aurora. Good. Thank you. Thank you. And see you soon then in Hong Kong. Okay. Thank you. Bye-bye. Thank you. Bye bye. 見面嘅過程，我哋影咗2張相啦，錄咗一段片嘅。咁聖誕老人都有 KPI 噶嘛，咁啊幫下佢啦。一堆公仔，有少少粗糙啊！你睇下咁樣。呢啲係俾寵物嘅頸巾嘅，但特登喺度買就唔值啊！腳趾襪嚟嘅，係啊。防滑腳趾襪嚟嘅呢隻，一堆都得意。華人街最多20蚊對，都有啲嘢都幾得意喎，例如呢啲杯啦，都靚嘅喎呢個係。呢間鋪呢個牌子都係好似有啲名氣嘅喺呢度。啲杯其實都幾靚嘅，佢啲玻璃製品出名㗎，同埋佢啲瓷器都出名㗎。同埋比較遊客化啲啦，佢賣嘅嘢咧都係比較細細件啦，可以要嚟做禮物送俾人嗰種嘅。呢度啲袋係幾靚嘅，實用咯。我諗大家應該唔多唔少都會見過呢個牌子嗰啲 pattern。呢一啲就係放啲嘢食太熱嘅時候啲隔熱墊咯，我都覺得呢啲實用咯，完全係。今個旅程我買得最多嘢咧，竟然唔係喺購物大道喎，係喺聖誕老人村啊！喺聖誕老人村，基本上你好容易已經揾到晒所有喺芬蘭必買嘅牌子啊！因為真係一個幾 commercial 嘅地方，但係我都覺得可以咯。冇嘢做就會想喺度買嘢噶啦。有樣一定要做嘅嘢就係去到遊客中心啦，攞一張 cert 啊！咁呢度遊客中心咧可以攞幾隻 cert 嘅，咁啊上面會有個係證明你已經踏進咗北極圈嘅印啦。以前咧係可以印落 passport 度，但係近年已經冇咗呢一樣嘢啦。小 upset！我係出發之前喺網上面訂咗呢張 cert 嘅。咁其實我覺得應該現場買都得咯。
Thank you。 You're welcome。所以我訂呢個 set 咧，包咗一張 postcard 㗎，每一個證書。揾嘢食，呢度有啲 cafe 啊、餐廳之類嘅。呢一間餐廳都係受歡迎嘅餐廳嚟，喺聖誕老人村隔離嘅，但係佢咧係有buffet食嘅。呢一間餐廳其實都可以試嘅，網上評價都 OK， 有buffet咯，同埋入邊有啲體驗啊，好多唔同嘅。應該喺前面，我哋想食嗰間餐廳要行遠少少嘅。呢間食係燒三文魚，但係聞說係真係幾好食嘅，所以我覺得可以試下，俾咗最後一次機會食三文魚咯。咁 main course 咧就係炭火烤嘅三文魚啦，芬蘭嘅芝士同埋有一啲 cowberry jam 咁樣啦，唔知係咩嚟。咁我蛋糕賣晒咁樣。間屋係比我想象中大嘅，出邊睇係幾細，但係入邊都幾多座位。柴火最中意啊！我中意呢度嘅氛圍，係感覺係好溫馨，一間小屋度有食啲柴火炭燒嘅三文魚，一起辦。開間細細地嘅餐廳咁樣，煮得最好味嘅三文魚，一味餸嘅啫，咁就已經好夠啦。我啱啱見到出邊有啲劈柴嘅工具咯，一個柴房咁樣咯。我哋行緊嚟嗰陣時劈緊。Frankie 個樣幾期待，大家見唔到你就見到啲三文魚油咧咁飆緊出嚟。And this is potato salad. Okay, enjoy everything. Thank you。 Thank you。尋晚嗰餐真係超級難食嘅，火車度。呢幾日最好食嘅三文魚。係最好食嘅三文魚。我都覺得係，同埋啲魚油真係好正。見到啲三文魚油啊，哇！已經好想食，我唔想食個包啦已經。終於冇聲啦。我想講新鮮嘅三文魚咧，新鮮嘅魚咧係唔會有腥味嘅。好食，完全唔腥味。同埋 lunch time 咧，我哋早到，我哋係今日係第一 pair 人，11點鐘就衝入嚟啊！咁啊燒都要啲時間。嗰啲邊位，嗰啲三文魚油啊，見到啊，咬落去嗰種肥油係必出嚟。即係有個芝士唔知咩沙律嗰啲。柴火魚真係好好食。佢中和下嗰啲太肥膩嘅感覺都 OK。呢個係最好食嘅。如果想食三文魚咧，唔好去市中心，嚟呢度食啦。睇埋聖誕老人幾好，係咪？佢做到咧係熟而不柴嘅，全部係。點解有呢個芝士？佢以為我應該食唔晒，係咁諗住想執二攤，食二手飯呢個人。呢個係唔知咩芝士，唔知咩啤梨醬。哦，係雲妹醬喎，佢話原來。酸酸甜甜。清甜冇酸味，酸味都冇。清甜。喂，呢劈嘢都幾好食，唔錯唔錯，加分加分。好感恩，終於可以食到一餐好味正常嘅餐。啱啱嗰間餐廳嗰度行過嚟呢度。入面一樣係有純屋啦，有啲嘢玩，有啲動物睇下。哦，可以餵佢哋啊！要餵屋要額外俾錢嘅。跟住行。哇！嗰度有炭火烤嘅小屋喎。我覺得好似可以買嘢食喺度燒烤㗎。Hello， 過嚟啦！我見你以為有嘢食啊！
唔係你嘅，得㗎呢個。你唔係俾嘢我食嘅咩？冇啊冇嘢。你下次先啦，好唔好？你哋有人餵噶啦，我知道。可唔可以摸下？唔想俾你摸啊！你冇嘢俾佢食。高高，所所有嘅雀仔都要照顧。泱泱，有冇剃咗你啲毛啊？嚇？好得意啊！呢度又係一個純嘅牧場咯，我覺得。因為草泥馬等緊我啊！點解冇毛毛嘅？呀，好可愛啊！心形屁屁。哇！你又爽啊！有人幫你梳毛，好有性啊！好可愛啊！打交啊！要爭梳毛喎，一齊梳啦！馴屋。鹿仔啊 ，Pony 啊 ，Pony。哇！有人幫佢笨咗條辮仔喎，咁可愛。凍唔凍啊？馴鹿啊！ Pony。哇，好勁啊 No worries。鹿角好靚啊！即刻衝過嚟啊！餵食。You want this？我哋低級食物唔食貨。嗯？完全唔食，走咗去。我懷疑佢哋食得太多啦，係唔係朝頭早嚟，佢哋就唔食 Hello。啦。嗯？幾中意啊？中意就俾咯。好肚餓啊！啊！係，慢慢食啦。哇！呢度啊，成堆都係泥嚟嘅，呢度嘅草。仲有。肚餓咯喎，終於鹿咁細隻，點解呢角咁細隻嘅？瞓一覺啊，其實。呀，好可愛，肥嘟嘟個屁屁。啱啱入咗嚟太心急，唔記得喺度買呢個棉花糖，仲有得可以買呢個燒㗎。咦，我覺得買呢一個比一個證書更加好喎，仲要係 handmade 嘅。聖誕老人的鹿啊，全部被召喚去做咕喱啊！哎呀，可憐！哇，佢係有啲鹿車拉嗰啲一個圈嗰啲嚟嘅喎。哦，原來係大角角嗰啲全部都俾人召喚晒去做呢啲咕喱。呢啲我哋唔會玩嘅，因為 Frankie 覺得好唔人道。雖然我好想玩啊。咁穿過呢個聖誕老人嘅馴鹿地方之後呢，遠處就有啲小屋啦，係聖誕老婆婆嘅屋企嚟嘅。聖誕老婆婆的家沒有開放嗎？Post office 呢度呢，仲係一個 office 嚟啲小手信賣咁樣啦。地方可以寫嘢，寫明信片。呢度啲明信片，我覺得啲款式比較多少少。居然係巨型明信片添啊！呢啲真係似聖誕卡咯，灑晒金箔咁，但係有啲我中意實景多啲啫。呢度有6、7封啊！
明信片，我已經唔算寫得多，啲人寫10幾20封㗎。難得嚟到呢個聖誕老人嘅 office， 咁啊，梗係要寄晒佢啦。咁咧呢個咧係個郵票，我諗10張係一個基本嚟嘅。呢啲明信片當中有啲係寄俾 followers 㗎，特登留咗幾張啊。咁啊，幸運嘅朋友可以睇下我完成呢個人生清單當中有啲咩同你講啦。陣間我哋就一齊去寄啦。佢可以揀依家寄啊，定係今年嘅聖誕先至寄喎？聽講咧，好多人咧聖誕節係漏信添啊，所以我諗都係寄翻呢個好啲啦。我哋嘅 Glass Resort， 我哋係第一組屋，咁有人就話咧，其實最出嗰啲咧就有 privacy 多啲嘅。呢間酒店咧係聖誕老人村呢一邊咧比較新嘅酒店嚟嘅。咁聖誕老人村咧近年其實開多咗幾間咧，都係呢一啲比較現代化 modern 少少嘅一啲 resort 嘅。咁唔淨止得呢一間選擇嘅，不過我自己中意呢個房型啊，上下2層咧，同埋咁光猛咁通透。咁當然我都知啦，玻璃屋其實係有好多隻嘅，咁所以我哋除咗住聖誕老人村之外啦，我哋聽日咧仲會住第2隻嘅玻璃屋噶。咁我自己咧就覺得呢一度有呢度個好處啦。咁其實雖然啦，再北啲嘅小鎮都可以睇到極光，但係其實聽講啊，琴晚呢一度咧都係有極光睇噶。呢度啲 equipment 咧都幾齊備嘅，仲有啲小禮物送俾你啊！咁啊，最中意個廚房啦，因為啲嘢真係好齊備。如果想煮嘢食啊，夜晚飲翻杯嘅話，呢度都齊晒噶。北歐嘅基本餐具非常齊全，想煮嘢食真係完全唔使擔心。跟齊芬蘭牌子嘅沐浴露、洗頭水，我哋個迷你桑拿房喺芬蘭一定要整翻個芬蘭浴啊！呢度咧就可以俾你毫無顧忌咁2個人2人世界啦。終於有風筒啦！咁完美嘅住宿，咁梗係唔平啦。我哋唔係旺季咧，其實都要538歐噶。不過佢最好就係包咗1泊2食啦，而且個晚餐嘅質素都真係相當之唔錯噶。晏晝食過 Cloudberry 嘅果醬之後，我就覺得真係好好食啊！就特登嗌咗佢嘅 cocktail 同 mocktail 啦。咁呢個 Cloudberry 咧，原來咧佢係要野生採集嘅，亦都係比較少啦。個食物營養好豐富啊，咁所以個價錢方面咧係幾貴下嘅。喺北歐呢啲極寒地方先會生長嘅，咁所以營養價值好高㗎。我覺得呢個係會好食嘅，直覺話俾我知。咩嚟？魚咯，白肉魚。幾靚。個樣係食得㗎。見到好多魚唔知點嗌嘅時候，唔使考慮啦，嗌 white fish 啦。呢度啲白肉魚咧真係好好食。第一次食鹿肉嘅菜式啊，少少殘忍啦，但係都想試下係咩味。不過夾咗啲好似啫喱咁嘢啦，同埋有啲內臟嘅東西。係咪好難食呢？又唔係啊！我覺得睇你個接受程度係點啦。食到皺晒鼻，因為佢諗唔到佢似啲乜嘢，形容唔到。Micky 話食食下覺得腥，我又唔覺腥喎。
咁我都唔係淨係叫佢食奇怪嘢嘅，我自己都有食嘅。我覺得其實餐廳係煮得好食嘅，只係我哋冇食開呢啲食材呢，係會覺得陣味有啲奇怪。同普通嘅牛脷冇乜分別。我整體食物質素係真係幾唔錯嘅。咁對比起我哋前嗰2日食嘅嘢食啦，佢係真係幾高質嘅，尤其是係啲甜品添啊！呢隻朱古力甜品我唔知係咪用飛撒呢個牌子做啦，都係好好食啊！佢中間加咗啲雲妹醬啦，中和咗朱古力陣甜味，升華咗成件事，係我成個旅程食過最好食嘅甜品。朱古力呢，有啲朱古力碎喺入邊啦，之後成個係唔會好甜，總之好好啊！所有嘢都好好食呢個甜品。呢度一年4季都係咁有聖誕氣氛嘅。夜晚着埋燈呢，我覺得係更加靚。夜晚嘅聖誕老人村，夜晚啲酒店着晒燈，好有 feel 啊！我哋而家準備浸浴啊 ，Frank 已經喺出邊咧 set 好咗個 Jacuzzi 啦。我哋個 Jacuzzi 嘅戶外。過癮嘅喎，係啊，哇！有唔同顏色嘅咩？係啊。呢個係點樣咧？呢個係咁，其實佢水溫唔係好高啊，最多40度嘅啫。咁戶外嚟浸咧，如果落晒雪啊，可能都真係有啲凍噶。最好喺入面焗埋桑拿咁樣跑出嚟浸，咁咪最爽啦。呢個簾佢用2條線去整成，呢個簾 OK。咁今晚點樣睇極光呢？咁其實有個 alarm 嘅，咁會 download 個 apps 啦，咁會講俾你聽呢，幾時有極光同埋預測呢幾日個極光範圍係點啦。app 嘅系統俾我哋。本身 app 話呢晚呢應該可以睇到嘅，可惜我哋所在嘅區域上面嗰啲雲層太厚啦。個 app 係可以睇到芬蘭其他追光熱點嘅現況啦。呢一晚呢，其實其他地點都冇乜噶。唉，好失望啊！不過都預咗嘅。早嗰2晚爆發完，今日應該唔會咁快有。中意我嘅行程可以喺置頂留言或者下面資訊欄揾到我嘅商店連結，入邊可以下載我嘅行程表，入邊已經有晒交通同埋更加詳細嘅餐廳推介。行程指南50% 嘅收益咧會用作慈善嘅用途噶。想支持我嘅創作，可以加入成為會員，除咗可以抽選手信福袋，我亦都可以喺 IG 回答你嘅問題嘅。成為富士會員可以喺社群當中提供嘅連結下載到所有行程表格。包時間班次、有用連結、餐廳介紹、使費預算、景點介紹等等詳細嘅資料。每個行程時間同景點都會連接去城換案內同埋 Google Map， 方便你隨時更改行程。聖誕老人村睇唔到極光，我係唔會咁快死心㗎。去咗北邊嘅小鎮，入住夢幻玻璃屋。咁多間玻璃屋點揀？呢一間又係咪最好？擺埋陣，參加埋極光團，今次睇到啦啩！